呢度有件咧瘦叉，又試下湊瘦叉係點樣嚇。其實我中意瘦叉嘅。嗱，啱啱好咧就有架火車經過啊，係呢種橙色嘅電氣化火車嚟嘅。我等咗大概幾分鐘啊。至於正前方嗰個位置咧，咪有堆人嘅，佢哋喺度餵緊天鵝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東莞大嶺山。咁啊，話說咧，農曆新年之前咧，我就曾經嚟過一次同學聚會嘅。咁當時咧，同學就帶咗我食一個好正宗大嶺山東莞燒鵝瀨粉，念念不忘。我今日咧專程過嚟呢度食下嘅，咁啊，亦都拍一條影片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因為當時咧係同學聚會，我冇拍片啊，比較遺憾。今次再嚟過。嗱，而家咧係朝頭早11點鐘，啱啱夠11點鐘。咁咧，之前同學就教落啦，太早去冇用嘅。據說佢哋11點鐘先至開檔㗎。咧就喺前邊啦，好唔起眼㗎。大家估下呢份粉幾錢啊？不過啱先應該都有寫上嘅，25蚊，係啊，25蚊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就要飲呢個嘅首先咧，因為今日可能真係我嚟得比較遲啊，所以咧淨係得東莞米粉。咁啊，眾所周知啦，東莞米粉咧其實真係好似我哋嗰啲桂林米粉嘅。咁啊，唔再同大家慢慢解釋啦。先睇下啲肉先啦。嗱，我要咗一份雙拼。咁啊，原價17，我係都要話老闆娘咧加錢，加到25蚊俾我啦。1、2、3、4、5、6，都數唔晒成碗肉。嗱，你話呢碗嘢喺廣州要賣幾錢啦？冇裝修你都要38啦。如果係珠江新城58都夠膽啊！咁然之後咧，重點咧就係呢碗涼茶啦。係涼茶嚟嘅，咁又係東莞個同學教我啦。點解要飲涼茶咧？因為咧呢啲熱氣呢啲係啊幾熱氣，係咪幾熱氣？熱氣到咁，然之後咧你就食完嘢再飲涼茶。哇！脆卜卜呢個皮，脆卜卜啊！咁咧呢啲咧就擺喺上邊啊，唔好浸煮湯。咁啊，燒鵝係冇問題嘅嚇。到時食到再同大家慢慢講呢嚿啊正啊嚇。咁啊，可惜我今日嚟得人比較少。如果上次咧我哋同學嚟應該有5個人嘅。咁啊，叫咗一碟嗰個叫做叉燒，有啲係燶啲嘅，有啲係肥啲嘅。呢個咧就中間啦。哇！脆卜卜，脆卜卜，跟住咧整住粉。然之後咧，裏面有好濃嘅蒜香味，同埋小涼菜。個底咁又係同學教嘅。佢話咧呢湯啊，其實係菜乾湯嚟嘅。咁啊，試試先啦。冇錯，係有菜乾味。哇！真係停唔到口啊！呢件好啊嚇，廣州點揾啊？點揾啊？有嘅，貴咯。食落口咧，外皮係脆卜卜嘅，哇！脆啊！有一種好香嘅焦香味，好香。呢度有件咧瘦叉，又試下湊瘦叉係點樣嚇？其實我中意瘦叉嘅，但係如果肥叉咧，又可以整到咁樣，梗係中意啦！脆口嘢點解唔中意食咧？試下瘦叉先，瘦叉。瘦叉都咁得喎，真係拍得住咧！我以前喺讀大學嘅時候咧，外語學院咪有條街嘅，我讀外語學院隔離嗰間學校嘅。咁咧有一間黯然銷魂飯，就係呢種瘦叉嘅。咁佢有肥叉、瘦叉提供嘅，非常之好食。然之後再加隻蛋，加隻蛋就完美啦。呢個係拍得住佢，但係咧佢就切得厚啲。然之後咧再整多住粉。然之後咧
再飲啖涼茶。佢個涼茶咧係羅漢果茶嚟嘅，即係就算擺台面呢種咧，呢種啊嚇，擺喺台面隨便斟嘅，都係羅漢果茶嚟嘅。哇！依嚿好食啊，食埋呢嚿就再試燒殼，呢嚿，哇！個外皮咧真係好脆啊，最脆就係呢嚿啦。佢邊邊咧有啲燶嘅味道㗎。老實講啊，上次同我同學帶過我嚟呢度之後咧，其實我更中意佢啲叉燒嘅。今日個部位咧已經唔算好靚啦。如果有觀眾嚟到，強烈建議人多啲嚟，然後可以叉燒食要晒，你唔能夠淨係話我淨係要瘦嗰啲啊嘛，係咪？人多要多啲，咪可以肥啲、瘦啲都有啊。接落嚟咧，萬眾期待嘅燒鵝做到啦！譬如我最中意呢件啦，啱先都講過啦。上次我食咧，佢哋係擺個碟度嘅，咁啊冇湯浸住，又試下有湯浸住係點啊？咁啊，揾件差唔多樣嘅解釋下先。首先咧，佢個皮咧，因為有湯浸過，絕對就唔會話嗰種脆皮㗎啦。呢個係好正常嘅。唔知話我哋去一啲廣州嘅老字號啊，又或者去到順德食嗰種嘅，嗰啲皮就唔脆嘅。但係咧，鵝肉係好夠味嘅。我以前咧唔識食啊，啲燒鵝瀨粉咪成日話，嗰啲五香粉汁啊落咗去之後啊，話唔好太鹹啊，錯啊，全部都係錯嘅嚇。一定下邊呢啲咧係要有菜乾嘅味。咁然之後咧，再配埋啲燒鵝個燒鵝咧裏邊嗰啲肉啊，唔會話太肥啊，皮下脂肪就唔會太肥嘅，就唔會話哇滴汁啊，咁梗係啦，你浸過啲湯啊嘛，咁正因如此咧，所以湯底咧唔會話好油膩嘅。嗱，大家再換個角度睇下，即使係有呢啲咁嘅肥叉加持啦，燒鵝咧仲要加咗底嘅，佢個油咧都唔會話浸住，好似四川火鍋咁有層油下邊先至係湯嘅，夾起粉都唔會一樣係咁爽口，冇嗰種話搭住嗰種感覺喎。咁嗱，我啊知道啦嚇，佢哋呢度咧嘅燒鵝咧，當地都有得產。咁啊，如果除咗攞當地產嘅燒鵝之外咧，有好多咧係會喺惠州攞過嚟嘅，好似話龍門嗰邊嘅。咁啊，實證呢個係點樣？以我水平，我梗係唔知啦，係嘛？燒鵝肉咧係有咬口嘅，一路咬，有嗰種好香嘅味道嘅。咁啊，再配埋住粉，咁啊一份晏晝咁啊搞掂啦。嗱，好老實講啊，做一個廣州人咧，我係中意米粉，東莞米粉多過瀨粉嘅。實話實說，呢嚿油啊，食起身咧，米粉咧就再爽口啲嘅，比呢啲咧就似一啲嗰啲叫咩啊？我哋喺廣州食到咧嗰種銀絲麵，但係咧又唔會有咁硬嘅，因為佢好容易斷嘅。嗱，好啦，我哋又食飽啦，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有得咁樣嘅價錢啊，有得咁齊全啊，該有嘅嘢都有咧，真係唔話得。咁至於你話，廣州有冇得好過佢？一定有啊，不過個價錢咧冇可能嘅嚇。而且咧，全部都係東莞老鄉過嚟食嘅，特別有親切感嘅。可惜我唔係東莞人。如果咧觀眾中意食燒鵝啊，中意食叉燒啊，食新鮮嘅嚟呢度就可以啊。仲聽我嘅同學講佢仲話咧，如果你可以較啱時間，大概晏晝4點鐘到啦，啱啱出爐就仲正咁，因為我要拍攝，我冇理由等到4點啊，係嘛？再講下嗰個叉燒，咧食到後段，我有啲咪浸喺個湯裏邊嘅。咁佢個外皮真係冇咁脆嘅啦但係食落去咧一樣有嗰種香味嘅。所以如果你哋翻到嚟試呢個喎，一定先係食咗叉燒先，尤其係睇上去係脆口嗰啲，再慢慢食燒鵝，因為燒鵝浸一浸都唔怕嘅。咁好啦，既然都嚟到東莞，我就帶大家去啲旅遊景點行下。呢度咧最出名梗係松山湖啦，出發。
好，咁啊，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咧，我哋啊嚟到松山湖啊。松山湖咧非常之大，究竟松山湖係乜嘢咧？咁啊，首先咧有一個國內好大嘅手提電話製造商嘅基地就喺呢度啦。咁啊，邊個我就唔講啦。咁啊，另外咧呢度係有好多旅遊景點嘅，好特別嘅，譬如話一啲叫歐洲小鎮啦。亦都係東莞當地，我諗都算數一數二嘅旅遊景點啦吧。哇，好多人咧就會一到星期六日嚟呢度影相嘅。係啊，喺廣東省其他地方咧不容易找到嘅。咁又講下同佢嘅古仔，話説大概係斑馬線喺呢邊。話説大概咧，我啱攞車牌無耐，大概應該係3年前到啦。咁啊，當時咧我慕名而嚟揸車嚟過一次嘅，真係傻仔啊！不過可能當時揾嘅地方又唔啱啦，又落雨啦，去到咧成地都係泥扮路啦，熙熙攘攘啦，好不好嘅一次體驗。但係自從上次同學帶過我嚟之後咧，發現完全改觀。最過癮第一個地方就係前邊可以睇火車嘅，過去睇下先。嗱，就係我哋面前呢個啦。咁啊，呢度入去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嗰個科技公司裏邊啦嚇。咁呢度咧係一座好靚好靚嘅橋嘅。咁如果大家想嚟呢度又係揸車又或者坐巴士嘅咧，咁啊去到一個巴士站叫康橋站咁就得㗎啦。咁而且咧呢度停車係超級方便嘅。大家見唔見到右邊嗰度有嚿石寫住康橋啊？啲車全部停晒喺度。咁啊巴士站咧就喺前邊嘅。咁啊據說咧呢度嘅火車啊，3到5分鐘就會有一班嘅喎，好多人喺度影相嘅。啱先咧我喺度整部機嗰陣咧都聽見有車過，我哋等等睇下有冇車過啊。不過咧根據網上資料得知啊嚇，我仲未證實到呢個咧係唔貨遊客嘅嚇，淨係貨佢哋員工嘅啫。唉，真係遺憾。不過咧，大家如果熱天嚟到啊，真係要小心啦嚇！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咧，超級熱。咁啊，今日氣温咧已經升到25度㗎啦。我着件長袖咧，熱到爆。等一等啊，睇下有冇火車。咁啊，再嚟下邊，大家應該都見到啦，車來車往啊，係有行人可以落得到去嘅。咁啊，下邊仲有個湖添。咁我哋睇完火車過之後咧，就揾地方再去裏邊行下嚇。嗱，啱啱好咧就有架火車經過，係呢種橙色嘅電氣化火車嚟嘅。我等咗大概幾分鐘就等到啦。都係嗰句，呢個係唔貨遊客嘅，淨係佢裏邊嗰啲員工坐嘅啫，好似幾浪費啊嚇，嘥啲嘥啲。不過咧，如果你係中意過嚟影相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因為如果咧，當你嚟到東莞，如果你係有揸車嘅，其實過嚟呢度10零分鐘喺啱先嗰度過嚟，等一等影幾張相證明你嚟過松山湖。如果你用嗰個手提電話影咧，可能會再靚啲都話唔定嘅。不過可惜啦，我冇嗰個手提電話。喺我正準備離去嘅時候咧，又發現有一部火車經過，因為出邊咧真係好快啊！你想喺度影翻張靚相喎，等10零分鐘，唔止淨係影一部影到好多部啊！又有一部，應該係同啱先嗰個一樣吧嚇。咦？但係睇見咧有啲都唔似係員工，應該都係全部都係員工嚟嘅，全部心口都攬住塊牌嘅。我哋再換角度睇下，佢呢個橋咧話上邊有兩隻鷹喎，定係白鴿咧？咁係鐵橋嚟嘅，下邊就梗係水泥啦。咁如果咧你話我淨係嚟影下相嘅啫，咁其實佢係只需要10分鐘左右就足夠㗎啦。換咗幾個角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行下喎，咁呢度咧有好長一條單車道嘅嚇，你係可以喺呢度咧租個共享單車咁環湖遊下都得。咁但係其實我知道咧，松山湖咧除咗呢度以外仲有一個地方咧係可以俾你租嗰啲電動車啊，即係國內就叫撈土啦即係踩住一撳掣就去嗰種嘅，價錢好似唔係好貴啊，10零20蚊咯。嗱，係咪又有火車過啦？好快出到片啊！呢個角度影相都好靚喎，係咪？可惜，只可惜咧，淨係貨佢哋員工嘅。
有一個建議俾大家嘅就係、呢度咧嘢食嘅地方唔多嘅，行咗咁耐啦，就算係揸車過嚟嘅路上咧，我都淨係見到有呢一檔嘅啫嚇。咁佢幾時開你都唔知啊嘛，係咪？所以我建議係如果你真係想過嚟睇，好似我啱先咁樣去食完個燒鵝瀨粉再過嚟呢邊行影下火車，咪影飽影夠啦，咪再去下一個點咯。至於我哋而家咧，就去下一個點啦。嗱，經過大概15分鐘左右嘅車程啦，我哋就嚟到呢個松山湖公園。呢度咧就主要貨遊客嘅。咁然後呢度咧仲有租單車嘅，睇下咩價錢？就係呢度啦。單人車咧10蚊一個鐘就唔貴，不過好似係人力車嚟嘅。雙人車係20蚊啦，親子車22蚊一個鐘頭一次。咁如果咧係呢一種靠人力嘅咧，我覺得必要就唔大啦，真係冇必要租。咁如果係電動嘅咧，可以試試。我記得啦，我啱先講咧喺條橋上邊講咧，話我3年前嚟過咧，就係呢度啊。咁當時好似係星期日嚟嘅，超級多人嘅。然之後根據網上資料顯示咧，如果你話我唔想踩單車喎，行喎，據說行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呢個歐洲小鎮㗎啦。咁除咗咧，你話想踩單車以外仲可以坐班車嘅喎25分鐘一班平日35蚊一位。仲有呢種單車我踩我都唔想踩，行我都唔想行，都可以嘅。等我問下咩價錢先。帥哥請問多少錢啊？租1個小時？40哦，可以去什麼地方啊？2條路口都是6公里，40塊錢1個小時的。1個小時大家聽見啦，我啱先問過啦，40蚊一個鐘。咁如果你想領略晒成個松山湖唔叫成個有限制嘅松山湖嘅話咧，40蚊可以試。但係如果你淨係想去歐洲小鎮咧，就喺我左手邊嘅，據說行路10分鐘就到，跟住啲人流就得㗎啦。就係呢度啦。啱啱我喺入口行過嚟，對面就已經係歐洲小鎮。我哋嘗試行過去睇下有幾遠咧，又同大家試下。呢個咧亦都係第一個可以俾你影相嘅地點喎。啱啱好影到嗰啲咁歐式嘅建築物啦。補充一下，呢種車咧淨係可以坐一個人嘅啫，淨係可以坐一個人，同埋必須要呢個地方還車嘅。再嚟呢度咧都係有嘢食嘅，同啱先嗰度咧就嗰度真係冇嘢食㗎。呢度可以買啲小食嘅，仲有位置坐喺度添。因為今日咧並非一個節假日，我3年之前嚟過呢度哇超級多人啊！不如帶大家過去睇下有咩食啊！就喺呢度啦。淨牛雜20蚊，蓮藕10蚊，蘿蔔麵筋10蚊，還 OK 咧。你如果真係非常餓嘅咧，可以試試嘅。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我覺得冇乜必要咯。仲有食冰樂添15蚊一杯。喺啱先我哋去嘅小食隔離咧，咪有洗手間嘅。當你去完洗手間之後，沿住呢度一直行，咁就行得到過去。咁你話真係需唔需要租單車咧？如果你真係嗰句淨係貨睇呢個歐洲小鎮嘅話，我覺得真係大可不必。但係你話我時間充裕，想領略晒成個可以去得到嘅松山湖嘅話，係一個唔錯選擇。尤其咧，如果你帶住小朋友嘅話，租部單車踩下都係唔錯嘅。不過咧，我有一個建議就係，因為始終呢個湖咧唔係話好老牌嗰種唔似廣州嗰啲咩荔灣湖剩嗰啲樹木咁多咧。如果你係夏天過嚟嘅話，帶嚿水啦，同埋租車係一個唔錯選擇嚟。而家秋涼還可以啦，尤其咧，如果你係好中意踩單車，好有癮嘅，可能你住緊嗰度咧，唔係成日有單車踩嘅喎。值得一試下，因為話說咧，早幾年我有一個長輩咧，嗰陣啱有共享單車，即係佢老廣州嗰啲咧，佢幾廿年冇踩單車，佢話：喂，掃部俾我玩下咁，好開心嘅踩得。前面呢兩位咧就係玩緊嗰種40蚊一個鐘嘅電動車都幾過癮喎 ！Hello。
大概一路行一路影，咁啊10零分鐘到啦。咁我哋又嚟到呢個都算得上係最後一個打卡影相嘅好地方啊！前邊咧呢度係一條咁歐洲風格嘅橋嚟嘅。咁當然啦，呢個係後期做上去嘅啫。但係同樣當然都係好多人喺度影相留念嘅。呢度影張相以為你去咗歐洲咁啊，係嘛？然之後咧，你再去我哋上一集咧去北京路嗰度食過歐洲雪糕咧，咁就真係好似去咗歐洲咁。嗱，至於正前方嗰個位置咧，咪有堆人嘅，佢哋喺度餵緊天鵝啊！我哋過去睇埋佢，嗰度影相都好靚啊！如果啱好遇到天鵝咧，仲正。啱先咧，我喺度睇嗰啲天鵝嘅時候咧，隔離嗰個阿叔咧就同我吹水啊，佢係大讚呢個公司勁。不過呢啲都唔係重點，重點咧係佢話原來係有得預約㗎。咁有預約系統預約嘅，當然有啲研發部門人哋生產基地你梗係唔入得去啦，係嘛？等我都上網查下點樣預約先。即係我今日就唔入去裏邊㗎啦，起碼下次如果個女嚟，又或者如果有觀眾想入去睇下，睇下究竟佢裏邊係有幾靚喎，等我查下資料先。經過一段時間嘅查詢咧，係揾唔到方法入去嘅。咁據說話喺佢嘅公眾號喎。咁既然我都唔想去啦，咁算啦。其實咧呢啲景咧離遠睇先靚嘅，係嘛？入唔到我咁講啦嚇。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翻廣州啦。該食就食過，該睇就睇過啦。不過話說咧，其實喺農曆新年之前咧，我係曾經嚟過一次。咁我仲喺啱先食嘢隔離嗰度咧，就行過個市場㗎。咁當時咧，我就知道又係啲同學同我講嘅，佢話咧東莞當地咧好多村鎮寫揮春咧，過年農曆之前寫揮春咧，都係佢哋嘅習俗嚟嘅，好多嘅。咁當時咧確實我又寫咗嘅，因為只不過咧由於時間關係趕唔切剪輯嘅啫。咁啱先我揸車經過嘅，見到咧都仲係有好多嗰啲鋪頭咧賣緊燈籠掛飾剩下嗰啲都好熱鬧嘅。咁接落嚟呢部分咧，如果大家唔嫌棄嘅話，我就帶大家睇睇農曆新年之前我當時喺嗰度請嗰位老師真係老師嚟㗎寫揮春嘅情景啦。出發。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東莞大嶺山。咁今日咧好有緣咁啱過到嚟呢度，咁帶大家喺附近行行佢啊！寫字，但是我拍一下寫字。哇，勁啊！呢位先生喺度寫緊啲叫猛虎下山。我咧就買咗呢個一帆風順年年好，橫額呢度咧就係吉星高照，咁就過新年就好意頭啦嘛。吉星高照，我哋咧就買咗嗰個揮春係手寫嘅。咁咧老師咧，原來佢係老師嚟，就啱啱寫好咗。咁哇，大家估下幾錢？收咗我28蚊。咁然之後咧，佢話再送多個叫做橫幅就叫做出入平安，好似吉星高照。最後咁咧，因為啱係手寫嘅，咁而家等緊乾。因為我嘅車咁啱停喺後邊咧，所以咧就等陣翻嚟先攞。呢啲老傳統好值得一試。咁呢度咧就應該係算得上大嶺山呢度嘅老城區啦，即係有少少老嘅味道啲嘢擺晒出街唔係話淨係得車，會塞車嘅地方嚟嘅。呢度過癮
咁再嚟咧，啱先我問過嗰位老師啊，佢話咧原來喺東莞呢度啊係老傳統嚟嘅，每個村鎮咧過年之前都會有寫大字寫揮春嘅活動咯，係咪幾好咧？咁啊，因為新春臨近啊嘛，所以咧就會擺好多花。呢個咧同廣州就差唔多。咁再嚟碌柚，亦是如此。咁啊，我咧亦都打聽過啊，究竟呢度仲有冇市場啊？咁係有嘅。不過咧，嗰幾位同學就話：你呢個鐘數嚟，可能冇咁熱鬧喎。我話唔緊要嘅，一定係最緊要有嘢睇下嚇。就啲啦，咁啊，差唔多過年就梗係全部擺滿水果啦，真係夠晒熱鬧啊嚇！同樣啊，都係始終都係廣東地區喺廣州附近鮮花亦都多哇，擺滿百合。早幾年咧，廣州係好興插百合㗎，咁啊呢幾年就少咗啲啦。我哋而家呢個所在位置咧叫大嶺山農貿市場，我叫同學帶我嚟，一定係要去農貿市場行嘅。哦，嗱呢度全部擺滿呢啲賀年糖果啦，又有呢啲叫應該炸角仔啦嚇。咁啊仲有呢個我睇唔出係咩大散糖蛋散應該係。咁啊，再嚟呢邊咧就係嗰啲叫做叫咩盒咧嚇？死啊！我講唔出去。裏邊啊，以前我哋細個就喺度擺滿啲瓜子啊，剩啊嗰啲乜親戚朋友嚟到啦，咁咪去食瓜子啊，食花生，食糖果。咁然之後咧，始終原來廣州就廣州，東莞原來咧真係好多賀年食物咧都係有所不同嘅。譬如話啱先我哋見過呢個啦，仲有一種果糖椰子哦，糖椰角蓮子。嗰啲紅蘿蔔。呢個細個食過。芒果果。哦，芒果。芒果。嗱，買咗啦，咁咧呢代我就正想係咁噶啦，樣樣都有啲我唔抄俾大家睇，譬如話呢個係糖紅蘿蔔。呢個係糖蓮藕，後邊係糖蓮子同埋椰角啊！仲有呢一個咧，最初咧阿姨係叫做係糖芒果，但係後尾佢講過個名，我真係聽唔到啦。基本上咧，我哋過年咧，以前細個都係會有食呢啲嘢，而家廣州真係買少見少噶啦，喺東莞仲可以揾得到。跟住繼續往市場裏邊進發，我想睇下有冇啲熟食可以買翻屋企。咁啊，再嚟呢邊賣利是封同埋雞毛掃街啦。過年梗係要掃靚嗰啲屋啊，搞衞生啊嘛，係咪？仲有呢個係風車喎，勁咯！咁啊，再嚟呢邊就係賣牛丸啦，呢啲係平時都有噶啦，同埋過年咧就冇乜大聯繫嘅。走地雞啊、羊肉啊、汕頭牛丸啊，我知道咧，即係呢度東莞嘅東莞人咧最多啦，係嘛？即係廢話。其實咧都好多潮汕人，因為喺路上邊咧，我見到好多潮汕火鍋店啊，各種都有，可能近啩嚇，起碼近過廣州啦。咁啊，再嚟仲有菜乾，我想買啲菜乾翻去，就係呢啲啦。菜乾，阿姨，菜乾係啊，5蚊一兩係嘛？好啊，攞2紮。嗱，我買咗菜乾啦，咁啊諗住帶翻屋企食。點解會買菜乾咧？我就知道東莞啲菜乾係靚嘅。以前咧，我啲大學同學啊，東莞人嚟，咁佢有一次咧上嚟廣州喎，探我喎，咁計啲手信啫嘛。即係你又唔通買月餅俾我食咩？就係菜乾啊，真係幾好啊！不過再嚟啊，呢度仲有荔枝園放養本地農家蛋喎，可惜雞蛋買到翻去度砸鬼爛咗就唔好，因為都值得買一次，買一啲。哇！劉話咁快就買到2樣嘢啦，今次老婆抵讚啦，係咪先？我哋繼續往裏邊行。呢邊係市場嚟嘅，後邊咧仲有一個室內市場。室內市場嗰部分你無非買下豬肉啊、牛肉啊、雞啊嗰啲，咁我真係唔過去啦。我亦都冇必要再喺度買雞翻去，我又唔識揀，係咪先？我哋行下戶外睇下有冇咩熱鬧嘢行下。好，咁我哋繼續行。前邊咧就係啱先我哋寫揮春嗰條路。咁然之後咧，啱先我問啲同學啊，佢哋本地人嚟啊嘛，我點解條街咁少人嘅？咁佢哋都講係因為差唔多過年啊，好多人都翻老家噶嘛，係咪先？過年喎，所以咧條街真係好少人嘅，呢個係真嘅。呢條街算得上係比較熱鬧，加之大家都知道我最中意行啲老城區啊、城啊嗰啲咁啊嘛，係嘛？
嗱係嘛，我話呢度咧特別多寫揮春啦，呢條街我不完全統計見到3間。咁啊呢度咧，呢度係喺後邊寫啊，師傅老師喺後邊寫嘅。咁我哋繼續翻去呢邊行下。嚟到呢度咧，仲發現呢個開張大吉啊！燒臘出品均可真空打包。咁然之後咧就初9開始營業，而家未營業住。我啱先講話老城區咧就係咁解，大家睇對面嘅屋就唔似係村屋係嘛，起碼有3-4層樓高咁啊，下邊有好多地鋪，附近有市場，咁就係老城區最有嘅感覺啦。緊年家咁啊，呢邊咧就賣水果啦。前邊就係市場喎。既然咁巧都嚟到，不如入去行下啦，好唔好啫？唔買都可以睇嘅啫嘛，係咪？大嶺山綜合市場嗱，呢度咧同我哋廣州仲好唔同啊，有好多拜神嘅用品啦，有啲仲係一個蓮花啦，仲有啲糖果咁嘅，呢啲就拜神啊。我哋廣州咧通常都係買嚿糕咁啊，翻嚟當數啊，好唔虔誠嘅。呢度就更多啦。市場又 OK 大嘅喎嚇，我話見到裏邊都仲燈火通明嘅，入去睇睇啊，係嘛？真係好值得嚟嘅。因為繼續賣鮮花同埋水果，咁我媽媽話：哇！呢盤咧有個香蕉咁啊，上邊咧擺住一個碌柚啊，有個福字嘅碌柚啦，下邊有個盤，拜神嘅，一睇就知啊。再嚟呢邊咧就東莞臘腸，我知道東莞臘腸係靚嘅。睇下麻葱臘味加瘦100蚊斤，我唔知個價錢靚唔靚，各種啊啲梗係等老婆買。其實如果食咧，我中意啲啊，仲有厚街啦、麻葱啦，同埋厚街嘅係啊，應該係麻葱啲靚啲吧。暫時從價錢睇嚟，嗱呢邊魚市啦，除咗臘腸之外，仲有好多臘肉啊、臘鴨啊咁嘅。本地人豉油腸就50蚊斤。最靚就係呢種麻葱肥仔潤腸100-200蚊斤。我哋正式嚟到賣肉呢度啦，哇好鬼大喎！嗱呢個鐘數唔多人係好正常㗎嚇。同埋咧，雖然佢哋都係似我哋廣州用嗰啲燈紅色嘅燈照住，但係廣州嗰啲咧紅到好離譜㗎，好似紅外線燈咁啊！呢度咧就正常啲啦，正常啲啦嚇。咁呢邊就賣肉㗎啦，呢邊就賣呢個應該係羊肉吧，都係豬肉嚟嘅。話時話暫時又未見到燒臘檔，因為佢唔似廣州，我哋嗰啲市場咧成檔有，揾到啦，仲猛話冇添。呢個燒鵝檔啊，等我買睇下咩質素。我想買叉燒嘅。一嚟到咧，反而燒鵝吸引咗我，就係呢一45定48啊？48啊！好，就佢啦。53蚊嗰盒燒鵝。又買到好嘢啦，咁係燒鵝嚟嘅，48蚊斤啊，嗰一袋啊53 OK 啊，搭咗啲鵝頭咁梗係要，鵝頸梗係要㗎啦。呢啲咧翻熱好啊。呢嚿咧我當然未試過啦，但係真係好似今朝咧同學帶我去食嗰間鋪頭嗰啲燒鵝嘅。咁佢哋東莞呢度咧就嗰啲燒鵝其實脂肪唔算係超勁嘅。譬如好似呢一咁已經幾乎係算最肥啦，大多數咧都係薄皮嗰種嘅。市場呢度附近咧都有呢個叫咩深井燒鵝現場賣、現場燒嘅燒鵝啊！咁佢哋呢度咧，我啱先又係問個同學啦，
佢話咧好多燒鵝有時候咧一係就本地養，但係農家自己養嘅。咁但係呢啲鋪頭咧，好有可能就喺外邊攞翻嚟嘅，可能去惠州啊各種咁樣攞翻嚟。咁啊，但係味道就絕對係冇問題，因為惠州都好近東莞嘅啫。呢邊咧就砂糖桔啦，3個9銀錢，仲有番石榴啦，睇下個番石榴。哦，呢個係增城番石榴，增城番石榴冇必要買啦嚇。我想買嗰啲睇下有冇本地嘅靚嘢啊！哦，呢個金廣州都見到，咁啊冇乜必要啦。我再嚟呢度仲有呢個添喎啊！好，咁我都係時候要翻廣州啦。咁咧嗰盒燒鵝咧，我就帶翻廣州，叫我老婆今晚煮咗佢。最好就煮個粉啦嚇。